早晨啊，各位小朋友，我係楊老師。仲記唔記得上個星期楊老師同你講咗一個故事？嗰本故事書叫做咩名呢？有小朋友記得喎，冇錯啦，本故事書就係叫做《慢吞吞》。咁《慢吞吞》入邊有邊啲主角，有邊啲小動物啊？你仲記唔記得呢？有好多答案喎。咦，你仲記唔記得我哋嘅主角小烏龜啊？等楊老師變先，變一隻真嘅烏龜出嚟。咁你仲記唔記得烏龜身體上邊有邊啲部分啊？我哋一齊嚟重溫一下先。烏龜個頭喺邊度啊？有小朋友揾到咯喎。烏龜個頭原來喺佢嘅龜殼嘅前面，頭嘅前方有眼睛可以幫佢探索環境。再揾咯喎，咁烏龜嘅龜殼又喺邊度啊？有小朋友揾到啦，原來烏龜嘅龜殼係好硬好大噶，當佢遇到危險嘅時候，佢就會將佢嘅頭同埋啲腳收埋入去保護自己。好啦，我哋繼續揾咯喎，今次楊老師請你揾烏龜嘅尾巴，尾巴又喺邊度啊？一齊揾下先。有小朋友揾到啦，原來烏龜條尾巴係幫助佢排便便噶喎。好啦，最後，我哋一齊揾下烏龜四隻腳又喺邊度啊？有小朋友好快就揾到啦，原來烏龜係有四隻腳，幫佢慢慢向前爬噶。好啦，楊老師都準備咗一個遊戲同小朋友一齊玩。楊老師一陣會展示兩張烏龜身體唔同部分嘅圖片。當楊老師講出烏龜嘅頭嘅時候，請你用手指指出烏龜嘅頭，烏龜條尾巴，請你指出烏龜條尾巴。睇下你快啲定係楊老師快啲先？準備好未？三、二、一，烏龜嘅龜殼，烏龜嘅尾巴，烏龜嘅頭，烏龜嘅腳。小朋友都做得非常好喎，我哋一齊俾啲掌聲你哋先。今日楊老師想介紹烏龜嘅好朋友俾小朋友去認識啊，你哋估下佢係邊個？嗯，呢個好朋友身上邊有一對長長彎彎嘅耳仔，身上面有好多毛毛，仲有一條圓咕碌好似波波嘅尾巴。佢平時嘅活動方式仲係跳下㗎。有小朋友估啱啦，原來楊老師今日介紹嘅好朋友就係小白兔，你哋一齊望下。哇！佢身上有好多毛毛白雪雪㗎，我哋一齊嚟認識下小兔子啦。首先，兔仔有一對長長彎彎嘅耳仔，當佢聽到有危險嘅時候，佢就會即刻逃跑㗎喇，去保護自己。我哋再一齊揾下兔仔嘅眼睛喺邊度啊？揾到啦！原來兔仔有一對紅色嘅大眼睛去探索四周圍嘅環境㗎喎。好啦，我哋再一齊揾下兔仔嘅尾巴收埋咗喺邊度？原來尾巴收埋咗喺 pat pat 嘅後邊啊！我哋再一齊揾下兔仔嘅身體，佢嘅身體上邊有好多毛毛㗎，摸落去應該好舒服啦。最後我哋一齊揾下兔仔嘅腳又喺邊度啊？揾到啦！原來兔仔係有四隻腳㗎。咁小朋友又知唔知道兔仔平時嘅活動方式係點樣㗎？會唔會好似小烏龜咁樣慢慢向前爬㗎？唔係，弟弟，係咪好似金魚咁樣游㗎？都唔係，弟弟。原來兔仔係跳下向前跳㗎。等楊老師考下小朋友先，你哋又知唔知兔仔平時係食啲咩食物㗎？係健康嘅食物，都係唔健康嘅食物呢？我哋一齊嚟望下啦喎。原來兔仔會食紅蘿蔔啦、菜葉啦，仲有好好味嘅草㗎。原來兔仔食嘅食物都非常健康㗎。唔知小朋友平時你哋食嘅食物健唔健康呢？好啦，
咁你哋又知唔知兔仔平時會發出啲咩聲音㗎？原來兔仔係一種好安靜嘅小動物，平時好少發出聲音㗎。除咗食嘢嘅時候會有少少聲，其他時候都係好安靜、好安靜㗎。好啦，今日楊老師同你認識咗兔仔身體嘅唔同部分啦，佢嘅活動方式、食啲乜嘢，同埋嘅發出嘅叫聲喎。咁係時候我哋一齊玩下遊戲啦。首先，第一個遊戲係猜一猜，一陣楊老師會準備唔同動物身體部分嘅圖片，請你哋估下邊一張圖片先係屬於兔仔嘅身體部分。如果你覺得呢張圖片係兔仔嘅身體部分，請你俾個剔剔；如果唔係嘅話，就請你俾個滴滴。好，準備好未？準備好，我哋一齊3、2、1，開始。叮叮，係兔仔嘅耳仔嚟㗎。好，繼續第二條啦喎，係咪兔仔嘅尾巴嚟㗎？我哋一齊望下先。弟弟，原來係金魚條尾巴嚟㗎喎。繼續第三題望下先，係咪？唔通係烏龜嘅腳？弟弟都唔係屬於兔仔㗎。好，繼續，呢個係咪兔仔嘅身體啊？叮叮，冇錯啦。好啦，最後我哋一齊嚟望下咯喎。呢隻腳係咪兔仔隻腳嚟㗎？弟弟唔係，係青蛙隻腳嚟嘅。原來，哇！你哋做得非常好啊！既然係咁，楊老師請你哋玩第二個遊戲先。呢個遊戲叫做魔法手指。一陣楊老師會喺左同埋右準備兩張唔同食物嘅圖片，就請你指出邊一張圖片先係兔仔真正可以食嘅食物。好啦，準備好未？準備好，我哋一齊3、2、1，開始。草係啦，兔仔係食草㗎噃。繼續，兔仔係食紅蘿蔔。繼續咯喎，再望下先。兔仔係食肉，都係蔬菜。冇錯啦，係蔬菜。好啦，哇！小朋友都做得非常好啊！既然係咁，楊老師今日送你一個小任務，俾你同屋企人一齊返屋企做先，就係做呢個好可愛嘅手掌兔仔。點樣做啊？首先準備一張色紙，將你嘅手掌擺上去，跟住攞一支鉛筆出嚟，跟住個手掌印畫出嚟，請屋企人幫你剪個手掌印出嚟。然之後，再請你將大拇指同埋尾指嘅接落去，再請你用中指接返去後邊，最後用顏色筆畫埋嘴巴、眼睛、耳仔，咁就完成啦，做得非常好啊！好啦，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夠鐘落堂啦，拜拜，咁多位小朋友。